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出過片，因為呢排都忙忙地。咁今日咧會有三樣嘢想介紹俾大家，亦都係關於車中泊嘅。咁嚟緊夏天啦，就又熱又濕啦啲天氣。咁呢三樣嘢咧，其中一樣嘢係方便到我工作，兼可以車中泊有關嘅嘢。咁啱收工送完貨，咁就介紹先。平時載貨或者載人嘅模式啦，咁都係咁樣啦。我咧就比較鍾意，大家都知道整齊乾淨。咁送貨用咩？梗係用車仔啦。平時就用呢一隻車，呢隻車同我平時用開嘅鐵車有咩分別咧？當然就係個轆可以接埋，唔會整污糟我架車啦。咁比鐵車又輕身啦。咁重點係咩咧？重點就係啲人會覺得，哇！呢隻車好似細架咗少少喎。唔緊要，我有兩架點樣可以令佢合體到又送到嘢方便咧？一架用就得，兩架用就得。等我示範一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攞架車俾大家睇睇先。咁就一手拎得啦，你可以直拎、橫拎都 OK 嘅。佢嘅好處係四個轆都係接埋啦。咁佢呢個轆咧仲有磁石功能嘅，可以攝住嘅，係好清脆嘅聲音。咁開嘅時候咧，亦都好快，一下呢度個摔啦，兩下咁就搞掂噶啦。咁呢度仲有一個俾你頂住嘅。其實佢個形態係咩咧？呢度仲可以伸縮嘅。佢形態仲可以多一個形態，不過呢個形態我就冇乜實際嘅需要。其實睇下有冇真係有咁嘅需要啦。就係即係好似送汽水咁樣，但係如果有啲長身高身嘅貨咧，都可以咁樣去用嘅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哋放翻落嚟先。好啦，咁第二就係呢架車仔關車中泊咩事咧？佢係會配埋一個箱嘅。咁呢個箱咧，我覺得同嗰啲其他啲箱咧有少少分別嘅。首先開咗佢先啦。咁一般嘅摺疊箱都係咁樣開嘅。佢有一個令我覺得幾好嘅地方，就係佢個底部係4粒釘啦。其實係俾你一路可以搭上去嘅。咁但係呢4粒釘仲有啲咩用途咧？就係啱啱好係 for 呢一架車仔係棘住嘅，係唔會移位，唔會走。就即使你去送貨啦，都可以晾上去擺嘢再放貨都可以。咁另外仲有一個設計就係佢個蓋咧係有兩個鎖位嘅，大家唔知見唔見到？係對住一級咧，咁呢個蓋就開唔到啦，要喺呢度兩邊咧有個掹開去先攞到嘅，即係其實等於鎖咗個車啦，鎖咗個蓋啦。見到係同架車係 lock 死咗，呢4個釘咧係啱好係 for 呢個車仔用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個箱。可以打開啦。佢今次係用呢個旋轉鈕嘅方式嘅，同以往係有啲唔同啦。呢都係兩段嘅，前後都係鈕。咁亦都有人問可唔可以坐，有啲網友問過我可唔可以坐上去，我試下俾大家睇先。咁其實用我去做標準坐咧就好難去斷定嘅，因為你知我瘦啦輕啦，咁其實但我唔會坐啲邊位同你講話好穩陣啊，我坐正中間嘅，
係 OK 嘅。咁呢一格嘢點解關車中泊事咧？其實出去露營啊，或者車中泊亦都可以當一張台用啦，亦都可以當一張台用啦。入邊就可以去擺你要擺嘅嘢食啊、爐具啊、餐具之類啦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嚟到兩架車形態，一格送嘢話唔夠，兩格就點都會夠。咁點樣可以兩格合體咧？其實我就一開始咧就喺呢兩度轉咗個窿，兩邊都係嘅，咁啊對齊個位啦。對住個位，跟住咧就配咗口螺絲，雙兩粒落去搞掂。大家會見到呢個形態，簡直係搬運界一個喜訊。正如頭先我講，如果你有兩個箱，我有兩個嘅，不過有一個喺倉，兩個擺晒，你可以做一張大嘅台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開工嘅時候，兩架車就係擺喺副駕呢個位置啦。咁個箱接翻埋就會攝埋咗喺車門嘅側邊嘅。好啦，睇下後邊啦，後邊呢個空間，大家發覺可能會多咗啲嘢。嗱，咁有基本嘅台啦、床墊啦、馬桶啦、水桶啦，仲有一個夏天要用嘅浴盤。咁仲有我新買咗嘅一個花灑泵啦，嗰個用咗4年幾，叉電都有問題啦。咁車中泊嘅時候去玩咧，我亦都想試一試俾大家睇。當然唔係現場直播我沖涼啦，我開一開個形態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好啦，變翻做車中泊模式形態啦。咁暫時咧，呢個浴盤都可以擺呢個位。咁當然啦，瞓覺嘅時候擺邊咧，就係放翻上嚟呢個位置啦。咁浴盤嘅情況下，就梗係要有花灑泵啦。咁我買咗個新嘅，亦都介紹下俾大家睇睇先。上車介紹，我買咗呢一個，以前嗰個花灑泵咧就冇數字顯示啦，今次呢個就有嘅。咁亦都大家可能知道會配嗰啲花灑咧，真係家用花灑嗰個圓周係咁闊咁大嗰隻咧，對我喺車如果係要實現到沖涼呢個形態咧，嗰個太大啦，咁就會可能揈到周圍都係。咁我用翻呢隻幼身嘅水柱模式啦，咁就應該會 OK。咁呢個同之前嗰個有咩分別咧？其實價錢都差唔多，當然有好多新款嘅，但係又覺得冇乜必要，純粹都係我嚟抽水啫。長按，你見到一按咧就已經係綠燈，係代表強力啦。咁對我喺車入邊嚟講，一定係用慢啦、弱啲啦。咁有電量啦，有溫度顯示啦。呢個溫度顯示就熄咗先。溫度顯示就真係聽啲人講係可能小朋友 BB 仔沖涼用花灑泵嘅時候，睇下啲水溫度 O 唔 OK 啦。咁就叉電位啦，呢度有個 Type C 啦，搣唔到有嘅。呢度有個 Type C 啦，咁就大約我諗，如果係沖涼用嘅話，可以用到4-5次啦，跟住再插翻電都冇問題啦。咁我亦都今次未得閒去換條幼身嘅水喉用住先，咁或者再實測下一桶水可以沖2次係咪 OK？ 如果唔係就換條幼啲嘅。其實我反而唔想要個力度係好勁啊，費事彈到周圍都係啊嘛。咁我呢個泵就介紹到呢度。好啦，而家就重點試下開一開呢個浴盤。
嘅形態沖涼嘅時候會我幻想嘅咋，係會咩形態？開咗俾大家睇先，因為我都未開嘅。好啦，沖涼形態暫時同我幻想嘅模式都好接近嘅。咁個水會搬嚟呢邊啦，其實 anywhere 都冇問題。咁我哋睇睇個浴盤先，當然配翻張凳仔啦，高少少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有條喉喺度啦，呢條都算方便嘅。套咗落去，當你沖涼之後，就喺呢度可以經翻懟翻出去啦。咁呢個都陣間先試去水。咁呢度亦都密封咗嘅。咁試一試個花灑泵嘅水力先。抌咗落去，嗱呢個咧就係即係冇咁強嗰個力度，對我嚟講夠啦。咁記住，如果咁玩咧，就真係唔好用花灑，用翻咁幼水柱就 OK 啦。我淨係拍呢條片都已經度位又剩都濕晒，即刻想沖個靚涼，就係咁形態。好啦，試咗個浴盤放水都冇乜問題，咁唯一會有少少改動，可能陣間我會條喉會改翻短啲啦，唔使翹多2個圈就爭好遠啦。至於咁近距離，其實好短都已經 OK 啦。咁呢個形態玩法又點解會衍生出嚟咧？以前都有玩花灑泵啦，咁亦都會喺車出邊度沖涼嘅。咁淋身又好，乜都好啦。咁但有時遇着落雨啦，尤其是夏天雨季特別多。你企出去，將搭個帳篷，搭個廁所帳篷啦，再搬桶水出去啦，跟住再沖涼啦，跟住沖完涼出嚟，如果落緊雨又好麻煩，跟住又要收翻個帳篷。咁但係呢一個形態就係喺車度可以全程做晒。咁當然啦，我嘅 Thanes 因為個高度有翻咁上下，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啦。如果係矮身嘅車，私家車就可能會難少少啦。分享咧就係純粹俾大家睇我而家形態做緊啲乜嘢，亦都唔係話去叫你哋盲目去跟我去做嘅。可能有人會覺得哇好瘋狂、好瘋癲、好黐線啊！乜都試下咯，反正呢個夏天都可以試一試。咁亦都唔係好貴嘅。咁加上花灑泵就本身都應該會有嘅，只不過係嗰個壞咗，順便換埋。咁就不如一次過試一試呢個形態可唔可以實現到？譬如3日2夜2晚嘅時候，咁沖涼都會方便啲。嗰桶水可以沖，對我嚟講可以沖2次涼啦。咁好啦，有冷氣，點解我又唔會用部冷氣去車中泊咧？其實會嘅。如果2日1夜嘅時候咧，我個冷氣都係會跟我車出去嘅。但總之係如果你玩2日嘅時候，瞓2晚嘅時候，個冷氣機第2晚已經用唔到啦。咁你瞓之前你唔沖涼，就基本上夏天係冇可能瞓得到嘅。咁分享嚟到呢度啦，睇下下次會去邊度玩。因為我都 plan 緊一個3日2夜可以用呢個浴盆去沖涼啦。咁睇下我啲朋友，某啲朋友夾唔夾到約唔約到先啦。咁下條片再同大家見啦，拜拜。